聽日新界西，我哋繼續做出呢個聲勢，好冇？好！各位，今日就辛苦晒大家啦。我衷心地感謝各位，我冇嘢可以報答翻俾大家，因為我冇收錢。 出嚟街站，揾我哋嘅同事，揾阿力啊，揾阿芝麻，打領啊，登記，真係唔夠人。好啦，而最後，頭先我老婆好火滾，我又唔俾佢講嘢，嗱，老婆而家俾你講啦。唔使企高㗎嘛。喺下邊啦。 你唔係想留胡志偉咩？我唔係想鬧佢啊，我想打佢啊！好啦，今晚我哋呢度就差唔多啦。感激大家到嚟撐場，我哋會全力以赴，衝埋最後呢段時間，最後人民力量5區全部當選。 有咩收嘢嘅安排啊？揾咗佢哋手足幫手啊！嚇 ？OK， 咁啊，基本上喂幫手，見到走之前見到附近有旗嘅就收集翻嚟啦，好唔好啊？